2026年嘅4月6號星期一啦。4月6號嘅星期一，咁啊復活節嘅第4日假期。咁我嚟呢一個叫做 National Gallery of Victoria， 咁啊國家藝術館啦，維多利亞國家藝術館啦，咁好過癮嘅喎。佢喺呢度呢，你睇下，佢整咗好多 LED 牌喺度喎，嗰啲係 LED 嘅燈箱嚟嘅，嗰啲咁樣嘅雀仔啊咁嘅樣，咁啊吸引嚟。我係搭呢個電車嚟嘅，咁啊唔好理啦。呢一條呢就叫 St Kilda Road，咁啊一路直去呢，有個區呢就叫做 St Kilda，咁啊都幾好嘅呢個區，近海邊嘅。咁喺嗰邊望過嚟呢，就係市區嚟㗎啦。好近嘅，可以行到嚟嘅，三四個字咁嘅樣啦。咁我而家入去呢一度國家藝術博物館咁嘅樣啦。OK， 佢整隻手指公出嚟添喎。好啦，咁佢咧就話必須要擺低啲嘢喺度嘅，咁我擺低咗個袋喺度啦，咁樣咧就一入到嚟呢度咧就有個咁樣嘅類似嘅蜘蛛咁樣嘅嘢喺度，咁藝術品啦，你識藝術嘅你咪識佢咯，你唔識藝術嘅就佢識，你唔識。呢個咧就類似好似一個日本嘅女藝術家。佢用好多圓點去做一啲藝術品咁嘅樣嘅，唔知係咪啦？我唔知有冇估錯啦，因為我唔識藝術嘅，我係一係一，二係二啊，識工程嘅啫。識得飛就飛，唔識得飛就搭落嚟搭死咁嘅樣。咁你嚟到呢，就有你冇你要都好啦，你中意影張相啦，咁你先至叫識藝術噶嘛，啱唔啱啊？你唔影張相你都冇，你邊度識藝術啫？係咪？所以啲人咧喺度影相噶啦，唔識藝術你都要影，咁樣咧影咗咧你就識藝術啦。人嘅心理就係咁樣樣噶啦。我見唔到有個牌喺度喎，有個展示牌喺度俾人哋睇下，係乜水啊？乜水畫嘅咧嚇？嗱，嗰啲人咧就唔知做乜嘢㗎，佢總之就影相嘅啫。嗱，呀要咩嗰啲咕嚕咕沙拉媽咁啊！日本仔喺日本出世嘅，1929年喺美國做嘢咁嘅樣啊。Dancing Pumpkin 喎，Dancing Pumpkin 喎，即係跳舞嘅南瓜。哦，呢個南瓜嚟嘅，我怪不知啦。佢上邊咧就有個釘嘅，跟住界開晒佢，咁啊，好似個南瓜咁樣。總之啲人都唔會睇呢啲㗎。你睇下嗱，邊個走埋嚟睇呢一個嘢啊？嗰啲全部都唔識藝術㗎。你以為佢識藝術啊？佢全部都唔識藝術㗎。佢走去影張相咁啊，就我去過呢度啊。你問佢乜嘢嚟嘅？佢話唔知啊，咁樣就係咁解㗎啦。人呢就係咁㗎啦。其實咧，你每樣嘢你都要知道佢做乜嘢先得噶嘛，啱唔啱啊？嗱，記唔記得啦？睇唔睇到啊？係咪有個南瓜定喺度啊？
我係識少少嘅啫，就幾乎可以做代表噶啦，真係。好啦，去睇第二個。嗱，我入咗嚟呢一個展廳咧，唔知乜嘢嚟嘅啊？喺個天花板嗰度啦，天花板有好多啲咁嘅馬賽克嗰啲咁樣嘅玻璃啊，咁嘅樣啊。咁牆身呢就畫咗啲咁嘅嘢啦，啊啊。咁啊，成個天花板個玻璃就係咁嘅樣嘅，好似啲馬賽克嘅玻璃啊，唔同啊咁樣。但係呢，就我覺得教堂嗰啲圖案靚少少咯。呢一個呢就好似深色啊、紅色、藍色嗰啲多少少喎。啊，唔係好識欣賞啊，因為我唔係藝術啊嘛，係嘛？唔係藝術家啊嘛。我係外行啊嘛，花風嘅啫嘛。最多人做咩呢？細路仔喺度啦，玩啦，係嘛？其實啲大佬細路仔就嚟玩下，跟住喺度呢，就啊倒些水啦，睇到啊，成笪水漬咁嘅樣，唔知水漬又係尿漬啦嚇。嗱，啲細路仔啊，除晒喺度咁嘅樣啊，喺度行啊。其實唔係睇藝術嘅，佢哋喺度搞震嘅啫，一個娛樂嘅啫。嗱，呢啲啊嘛，好啦，翻出去，我哋上去第二個展廳睇下。Westwood 啊，呢個可能要俾錢啊，呢個。1、2、3 counter 俾錢係啊，飲咖啡啊，唔係飲 ticket dash 啊 ，ticket dash 啊，呢度呢個俾錢嘅。嗱，再睇下呢一個跳舞嘅南瓜，個師奶啊，咁喺度影相啊，啲女啊喺度啊，咁樣。有個亞洲 collection 喎，Asian collection 喎，免費嘅。亞洲啲嘢咁平嘅咩？日本仔嗰啲咁貴，日本仔嗰啲係要俾錢喎。日本嗰個呢個呢就免費嘅，咁 cheap 嘅咩？亞洲呢啲嘢有個餐廳喎，呢度呢個餐廳啊，坐喺度食下嘢啊咁樣啊，睇唔到啊！出邊嗰個佢唔好整咁高啲水咪得咯，係嘛？亞洲幾千年啦，你識乜鬼啊，鬼佬？你走過嚟見到亞洲有啲人嘅，真係嚇死你啦！靚唔靚女啊？呢個哇！呢個行李箱啊，皮喼啊！唔知睇乜嘢呢個係識少少嘅，帶一個唔識嘅咁啊，指手畫腳喺度呢個咁樣睇㗎，知道嗎？嗱，呢個老太婆喺度畫畫，知唔知啊？佢識我，我唔識佢啊！呢個係嗰個盤啊，即係水彩嗰啲盤嚟㗎。嗱，嗰個窿呢就係
我穿隻手指公入去嘅，呢個水彩嗰啲盤嚟嘅，你睇下，睇下呢個盤係嘛？咁佢執到個咁嘅盤啊！嗱，你睇下啦，睇到冇？啊，呢個女人啊，穿咗隻手指公落去，藝術品啊嗱，識唔識啊？佢又識你，你又唔識佢。嗱，呢度呢，其實呢，就俾我嘅感覺呢，就唔係好似一個叫做藝術博物館啊，或者咩啊咁嘅樣啊。National Gallery，我覺得呢個係 National Playground 多啲咯，似遊樂場多啲咯。係啊，你睇我覺得似呢個遊樂場多過似博物館多啲咯。有幾多個好似係走嚟呢一度睇下呢一個嗰塊牌寫乜嘢啊？嗰塊牌叫做Dancing Pumpkin 啊，跳舞嘅南瓜。有幾多個人走嚟呢度睇啊？冇人走喺呢度睇啊，個個走嚟呢度都係玩嘅咋，係嘛？你話呢班藝術家其實都係假扮嘅，假扮藝術家。唉啦，我呢個假扮藝術家都要走啦，翻去呢個 South Bank 嗰度呢，就嘆翻杯嘢，食下嘢先。嗱，呢北半球啊，嗱，係咁。